今日内容的今日行程，我哋去别府游地狱，品尝地狱料理，地狱蒸布丁，味道一级棒。三百几年古迹名店，品尝长期传统卓服料理，极尽和味。石头鱼样丑丑，但系好味道，唔停得口，和味无穷，即刻开始。面向别府湾的别府市，背靠鹤见火山群，热腾腾的温泉蒸汽从温泉旅馆冒出，构成了别府独特的景色。据讲这里泉眼的数量以及温泉水质的种类都是世界数一数二的。这次来到别府，我除了要带大家去浸下特色温泉，当然还要吃好东西，这里有不少跟温泉有关的美食的。既然锁定了温泉美食是我们的目标，不如就去当地最出名的景点别府地去行下，说不定找到我们想吃的东西。别府这个地方除了有八个著名的温泉区，还有八个地狱，你别府甚至九州旅行，这些地方一定要看一下。好像这个就是出名的海地狱。哇，这个海地狱这么漂亮，蔚蓝色，为什么日本人会叫它做地狱的 Ricky？ 地狱呢，在日文的意思呢，就是从250米至300米的噴出來的熱水、熱氣、熱泥。熱氣在全身噴出來的時候，跟漫畫書畫的地獄很像、我覺得這個地獄這個名字覺得真的是傳神。是啊，在日本血池地獄是最古老的天然地獄溫泉，赤紅色的黏土有泉眼噴出，和泉水融為一體，溫泉就變成紅色了。在血池地獄附近有這個山地獄，全温有成摄氏90度噶，热气从一座座石山喷出，看落去都好壮观噶。蔚蓝色嘅海地狱全温比山地狱更高，大约有摄氏98度，最啱就用嚟煮鸡蛋嘅。安星探妈阁温泉玉子，即系用温泉水烚嘅蛋，我就最中意食噶。專登係擺喺個鍋裏邊煮啦，咁嗰啲生熟嘅程度咧係由佢控制噶嘛，咁呢度98度，所以煮出嚟啲蛋咧就好嫩。我覺得咧，因為佢同香港咧啲雞蛋有啲唔同咧，因為你睇到顏色咧好金黃嘅，因為呢度啲雞蛋咧係專門養啲雞咧嚟生嚟食嘅，所以咧佢蛋味好重。除咗温泉玉子，日本人仲諗到用地獄温泉嘅蒸汽蒸食物，呢啲咧就係 kokuraku manchu 極樂饅頭啦。呢啲細細粒咁卡哇伊嘅咧，就係地獄極樂饅頭啦。咁咧，裡面就係包咗一啲紅豆嘅。到底呢個地獄食呢個極樂饅頭係咩味道咧？等我試下先。原來好甜嘅。啲紅豆咧，溝埋嗰啲皮咧，好似有少少混合咗啲紅豆冰嘅感覺出嚟咁樣喎。但係係暖粒粒咁樣，好好食，細細粒，好正。试过啲地道温泉小食，都系时候去浸下温泉咯。呢一间温泉旅馆咧，系当地好出名噶。明矾温泉系别府八汤之一，天然青瓷色嘅泉水咧，唔系周围都有，难得揾到一个，我哋梗系要落去浸下啦。翻嚟日本咧，我都浸过好多明汤啦，即系出名嘅温泉啦，箱根啊、北海道啊、金泽啊。但是咧，都係嗰啲池水好清澈透明嘅，好似咁樣有顏色啦，都係第一次喎。係啊，我覺得咧，浸喺呢啲有少少粉綠色嘅泉水裏面咧，加埋咧，你哋聞唔聞到啊？有一陣陣嗰啲硫磺味咧，這個就係真正嘅温泉啦。Ricky， 你覺得點先？梗係啦，浸温泉咧本身係一個享受嚟噶嘛，所以咧啲日本人咧一到假期咧，就好似我哋咁揸住架車，呢度去浸下温泉，嗰度去浸下温泉，一聽到浸温泉啊，樹都有得嗰部噶。即系点解？即系非常之兴奋啊！非常之兴奋！哇！咁我哋都系时光落嗰部噶，我哋尽情享受下啦。呢个温泉嘅泉质属于纯酸性嘅硫磺泉，对消除疲劳同埋舒缓各种痛症都有帮助。不过浸温泉最好唔好超过20分钟，好似我同 Ricky 咁，浸够就上水啦。
醫生，浸完温泉咧，肚餓啦。係啊，你安排好啊，浸完温泉回血啊，跟住胃口嚟啦，咁我可以咧，你飲杯飲杯先。呢度老闆咧同我哋準備咗咁豐富嘅餵食料理。嗯。其實咧，食餵食料理都有步驟嘅。咁啊，呢個盤咧係前菜嚟嘅。係。咁我哋咧由前菜開始食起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咁佢前菜裏面有分嘅喎，佢啊分咗鮮腐，一定係有第一道嘅。係啦，鮮腐啦。係啦，呢個鮮腐咧，佢都係用咗無花果啦，加埋啲溝埋啲醬，咁樣有芝麻，好清新。即係佢一上嚟俾你嘅嘢咧，一定係開胃。咁啊，我而家食咧呢個咧就係咧有啲金鱸魚，金鱸魚有金鱸煮嘅。啊，係啊，季節性好緊要㗎。因為懷石料理咧，佢講究不時不食嘅。呢個金鱸煮咧，就帶酸同埋帶甜。咁因為夏天嚟噶嘛，咁樣開胃好多嘅。嗯。咁啊，天氣熱啊。日本人咧真係諗得好好。嚇！即係好細心。係啊。嗱，仲有咧，就懷石料理咧，我哋一定有張菜單擺喺度啦。我哋睇下懷石料理嘅菜單咧，就有一個特點嘅，即係佢哋咧唔似中國人叫餸叫雙數，佢哋叫單數啊。嗱，譬如十一道啊、十三道咁樣。因為單數咧係基數嚟啊嘛，基數咪係一個奇怪嘅奇字咯。咁呢個字咧係日文裏邊讀到 key， 同一個喜悦嘅喜字咧又係 key， 咁即係意頭好啦。咁所以單數同我哋中國人唔同，中國人成日雙數嘅。食家即係食家啊！嚇，係維持啲家好啊，食咩家啫嚇？跟住咧，不如食下呢個咧，用蘿蔔刨到好薄嘅蘿蔔咧包住嘅沙司面。哦，哇！賣相真係好嚇，即係懷石料理咧，真係色香味俱全，佢一定係。個賣相做得好精緻，咁沙司麵裏邊咧就有啲乜嘢呢？有豬腩咩？咁啊，即係左勾魚，係右金魚，同埋咧三文魚。哦，我好少食到咧，因為我喺日本咧，佢哋食三文魚多數唔止中香港人啊，中意食腩噶嘛，啊，即係好肥美嘅。咁佢哋係中意俾佢食，即係唔係咁肥嗰嚿魚嘅。係，咁呢度咧。即係嗰個三文魚真係金香啦，佢係食到嗰個腩嗰個油甘味。係係啊，因為而家咧日本人咧個口味咧一路演變緊嘅。咁以前咧個三文魚咧就喺北海道嚟嘅，咁北海道咧因為佢個水域啊，再加埋佢浪大咧，咁變咗咧啲肉咧就冇肥美嘅。咁啊而家咧都轉個口味咧，就喺希望咧將即係食緊咧呢個外國進口嘅三文魚。哦，即係挪威、蘇格蘭啊嗰啲啊，係啦，咁啊比較肥美啲。哇！咁啊，輪到食台物啦喎，啊，台物真係主菜啦，嚇！呢個係什麼牛咧？呢個風牛牛，其實日本咧唔單止係松板牛肉啊，或者實用牛肉嘅，係咁每個地區咧有啲十姓牛啊，仙台牛啊，咁當然啦，佢味道咧梗係唔同啦，有啲嘅味道濃啲，有啲嘅味道淡啲，呢個咧就應該係我睇個樣咧，我覺得咧佢應該味道重啲嘅，味道重啲啊！試下牛肉用牛油煎完之後，哇！呢只風牛牛咧，係個油花咧，唔係話分布得好多，但係咧食起上嚟咧又好腍喎，個味又好重，所以每個地方咧有每個地方牛嘅特性。係啊，焦日蟹係大分縣盛產嘅海鮮之一，用暴漲蟹同埋其他食材包好，擺入蒸爐，用當地特有嘅地獄温泉蒸氣蒸煮。呢種做法慳煤省電，夠曬環保。咁有環保意識嘅地獄蒸海鮮，唔知道味道係點咧？呢個大分咧好出名嘅名物，就係咧焦日蟹。你分唔分得出各種各樣唔同蟹嘅嗰啲味道咧？喺日本咧都係咪毛蟹啊、長腳蟹啊、雪藏蟹啊。毛蟹嘅肉就鬆啲嚇，咁啊鬆啲係啦。長腳蟹嘅肉仲多，長腳蟹最鮮嘅。地獄蒸嘅蟹咧。嗰硫磺味咧好重，咁啊食落去上嚟咧，啲蟹嘅鮮咧同啲硫磺味溝埋咧，好特別嘅。係啊，地獄蒸海鮮果然好有當地特色，唔錯。離開温泉旅館行200米，約5分鐘路程，我揾到呢一間喺別府賣地獄蒸布甸賣到出曬名嘅小食店。口味方面咧，有原味、香蕉同埋炭燒咖啡三種，我都好中意㗎。布甸是用北海道的牛奶、本地出产的鸡蛋和砂糖做的，将材料混合好之后就可以分杯放入蒸架里面，用布盖好就可以开始蒸了。以摄氏99度的地獄温泉蒸汽蒸布甸，既可以杀菌，亦有天然防腐作用，大概15至20分钟就蒸好了。
攤凍之後放入雪櫃，第二日就可以賣啦。據講地獄蒸寶甸最犀利，試過一日賣成2000杯噶，有咁多捧場客，我都唔執輸，要試下先啊！哎嗱，估唔到咧，你先揾到呢度嚟食寶甸喎！啊，淨係你哋識食好嘢啊！喂，三種味喎呢度，你揀咗啲咩味啊？我呢只原味嚟噶，等我試下有冇食先。我呢只就香蕉味啦，你嗰只咧？我咖啡。嗯，好滑，同埋你睇下佢幾彈。好好味啊！日本啲雞蛋咧不嬲好出名，啲奶又好滑嘅，咁呢個配搭咧一定好食嘅。嗯，哇！我哋好嘢又食過啦，温泉又浸過啦，嚇咁慢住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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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唉，不過係別府慢住個啫喎。嗯，下一站我哋去邊啊？去邊啊 ？Ricky， 我哋去邊好啊？沈姐話你知。OK。走啦，嚟，快走。喺離開大分園之前，我想去買一啲特產做手信喎。Ricky 有咩好介紹啊？購處係大分園出產味噌 miso 有名嘅地方。呢啲加咗蜜去做嘅蜜味噌，味道唔錯噶，最啱煮湯同炆肉。我就中意呢啲味噌燒餅啦，薄薄脆夠曬香口，連羊羹都加咗味噌喎，就買啲翻去試下先。離開大分園之後，我哋去到九州裏面極蓋熱國風情嘅長崎縣。以前讀歷史咧就聽過長崎呢一笪地方啦，但係今次都係第一次嚟咗噃。我知道因為長崎咧受到西方嘅飲食文化影響，所以呢度嘅地道美食同一般傳統嘅日本料理係有好大分別㗎。係啊，喺日本嘅鎖國時期咧，長崎係一個唯一對外開放嘅城市。好多外國人嚟到長崎咧，就帶咗佢哋嘅飲食文化嚟到呢度，令到長崎嘅日本料理咧就別具一格啦。而當中咧最有代表性嘅咧就係長崎最出名嘅涉卜菇料理，即係赤卜料理。嗯。喺長崎縣最繁榮嘅就係長崎市，唔少特色餐廳都係集中喺呢度。而 Ricky 今次就特登帶我哋嚟到呢間非常有名嘅卓福料理專門店啦。呢間餐廳之所以咁出名，係因為佢係1642年已經創建，前身係一間著名嘅風月場所，至今已經超過360年嘅歷史。而家呢度已經成為長崎縣政府指定嘅歷史遺跡，周圍仍然保留住原有嘅面貌。喺呢間餐廳裏面設立咗一個展覽廳，呢度放咗好多歷史文物，而且件件都好珍貴㗎。呢度有好多歷史名人嚟過，佢哋仲有影相留念添，好似呢一幅相咁，就係孫中山先生啦。睇文物咧就唔係好啱我㗎。我都係有興趣咧，慢慢坐低喺度咧食赤鱲料理。赤鱲料理咧係傳統咧，係張紅色嘅圓台，好熱鬧噶。哇，好熱鬧嘅，而唔係我哋啦，係嘛？冇錯啦。嗱，其實咧就點解張紅色嘅圓台咧？呢個就係一種高級食肆嘅代表嚟嘅，因為以前啲工藝咧做圓形嘅嗰啲傢俬咧就比較難啲嘅。咁我知道呢個卓福料理咧係受咗外國嘅飲食文化影響，所以咧你見到有好多唔同國家嘅感覺喺度嘅。同埋咧好得意嘅，你留意到咧傳統嘅日本料理咧通常都係一人一份噶嘛。咁你見到咧佢每一碟咧都有我哋三個人嘅份量喺裡面嘅喎，咁就有啲似食中菜，我哋可以一齊夾嚟食咁樣咯。其實卓福料理最初係源自中國菜，卓係指餐台，而福咧就指台布，但係經過慢慢嘅演變。就成為今日集中日葡料理特色於一身嘅卓福料理啦。而當中最具中國特色嘅菜就係角煮，佢嘅做法就好似東坡肉，先係將五花腩切件蒸熟，再用醬油、砂糖同埋味淋炆幾個鐘頭。另外，亦有啲菜式包含咗西式嘅元素，好似呢個菜就好巧妙地運用咗西式酥皮嘅做法。令到成個菜同傳統嘅日本菜有好大嘅分別。誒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哇！我哋不如開餐啦，成台嘢 ，Ricky 你介紹下啦，食啲咩先？食出貨料咧，應該食生嘢，唔係食熟嘅。咁啊，我唔理啦，我反傳統啊，因為呢一個咧實在太吸引啦，啲酥皮我要食呢個先。我哋幫你手，嚟，係，嚟，開咗佢先。你捉親我個蛋啊！係，哇！
你哋食魚生啦，我就食呢個西式嘅。我都知啦，估都估到啦，又睇造型得意啊，又西式啊，鞋裏邊有啲咩啊？你睇下先。好靚啦，咁除咗靚之外咧，佢裡面仲有我好中意食嘅鮑魚啦，同埋海膽啦，仲有枝豆，加埋咧有隻烏大隻嘅蝦喺裏邊，仲有咧佢用呢個檸檬皮咁樣咧兜住佢，仲有啲啫喱喺上面，咁我即刻去試下呢個味係點樣嘅。係啊 ，Ricky 輪到你啦，我想日式嘅煮法啦。這個、呢個咧就係咧冷魚同埋豆腐攞去煮嘅。係。我咧就係，唉，照個程序咧，應該食咗呢個阿托羅先噶嘛。但係頭先一路食咗肥豬肉咧，乜都唔。其實即係我哋幾愉快啦，咁即係攞嚟攞去交換嚟交換去，真係高興啊！嗯，飲杯飲杯。其實咧嗱，喺長堤呢度咧有種魚咧就好出名嘅。個樣咧就古怪啲，但係咧做刺身好好食嘅喎。我知咩魚，一聽咧就知道係河豚啦，考唔到我嘅。唔係河豚，不過咧就同河豚一樣有毒嘅。嗯。啊，我知啦，你講緊係石頭魚，個樣又古怪，個背鰭嗰度有毒嘅，唔係個個師傅搞得掂㗎。係啊，所以我特登帶你專門店食。係。係，咁即刻去試下先。呢間專門店鋪仔細細，但係就係吸引咗唔少圍食一族專程嚟幫襯。呢度嘅師傅已經有超過30年劏石頭魚嘅經驗。今次一場嚟到，我梗係要入去廚房偷下師啦。其實石頭魚又稱為苦魚，唔可以養殖。通常盛產於每年嘅4至9月，所以日本人咧就會夏天食石頭魚，冬天食河豚。因為石頭魚背鰭有毒。所以師傅通常都會先切走背鰭，以查安全，跟住就會逐一將內臟攞出嚟。兩萬幾毛。咁咧，石頭魚咧個肝啊最貴重嘅，咁啊佢就劏咗出嚟，一間俾我哋食嘅。呢個咧就石頭魚嘅魚春，哇都好多卵喎。開始嘅時候，開始嘅時候先。阿 Lisa 喺度等咗好耐啊。咁啊頭先我睇咗劏魚啦，咁劏完魚之後咧，佢而家咧就會攞嚟。剁切啊，做呢個動作嘅。咁我頭先問個師傅咧，呢把刀咧原來33歲嘅啦。哇！以前係咁長，一路磨磨磨磨到而家咁短。咁原來劏石頭魚咧係短刀先好嘅，短而有力嚇。咁啊，都做。啊，我做咗20多年日本菜啊，我未劏過石頭魚，因為點解咧？石頭魚咧啲骨咧係生到歪嚟歪去，同每一條魚嘅骨咧都生法都唔同嘅。所以都好難劏嘅，手啊，哇！啲刀法又快又準，又薄喎，啊，好靚！佢刀工好犀利。咁三晚嘅石頭魚咧，就可以做出咁多花款啦。啊，呢個沙司米啊，有攞嚟炸啦，有魚皮啦，仲有啲內臟嘅喎，有魚嘅肝啦，魚嘅春啦，同埋個胃嘅。即係魚扣嚇，魚扣係試下，我哋試下啦，試下沙司米先。咁啊湯咧就真係功德圓滿啦！係熱辣辣石頭魚湯，睇下先。香港你飲過石頭魚湯啦，好濃啦，但係佢呢只咧雖然落咗棉豉咧，嗰度好清啊 ，Ricky 啊。嗯。啊！
因為佢鮮度夠咧，所以咧用淡嘅面豉，淡嘅面豉，令到咧唔好將啲面豉嘅味咧冚過啲鮮度，即係唔搶味，唔搶味係啦。好甜嘅魚味啊，但又一啲腥都冇咯，好好味。係啊，哇！真係好介紹啊嚇。見到有啲四四方方嘅大川壽司造型奇特，背後原來有段故。熊本天草以紫色海胆闻名，即补即食，更加滋味无穷。犀利啊！日本人叫嘅 squid 竹轮，原来系狮子鲛鱼等。到底佢哋同竹有咩关系？下一集和味无穷。祝各位日的无礼物，日的好运低噶啦。